燃亮往事如一束香，但靠薪火照耀我方向。這天意盡人事，以惻隱解困難，用肝膽照斷腸。何方方可對症下藥？誰想？天生我未靠天養，寄生於苦劫中，未死於災劫間，奪不走我善點解會咁㗎？點解會咁㗎？36種藥材都驗過晒，點解冇一樣係有藍色嘅粉末㗎？唔通咁多日嚟，所有努力都係白費心機？我照足步驟驗晒所有嘅藥材，冇理由查唔到㗎。99正氣都係證實咗有毒㗎嘛？呢一批又係同一批藥材，一定係中間出現問題。係乜嘢問題啊？係乜嘢問題啊？金靈芝，金靈芝啊！之前係我唔覺意跌咗啲碳落金靈芝度，所以先會黑色嘅粉末㗎。唔緊要。好，我就再試驗多一次金靈芝，抹乾淨啲啊，唔好有嗰啲手指印啊。吹，嗱啊，練下得㗎啦，唔係好難嘅啫。你自己練住先啊。杜家世奶奶，其實我嚟呢度，嘉琪佢唔知㗎。玉琴姐嚟呢度都係暫時嘅啫，佢都有佢個苦衷嘅。咁啊，放心啦，我明白嘅。唔該晒你。使。你跟我嚟啊！你話何思慧啊？玉琴姐，你今日好靚啊！係啊！好啦，我哋以後多個姊妹啦。係啦，玉琴姐啊，依家時興西洋名，你都改翻個啊！西洋名我唔識㗎喎，點改㗎？你放心啦，我幫你諗好咗㗎啦，叫 Judy。朱地啊？係 Judy。Judy 呢個名好好聽啦。係啊。好啦好啦，今日開張，大家準備好未啊？準備好。可以嗰啲行入嚟啦。我冇聽啊。你過嗰邊咧？阿炳，好，開門。啊，點啊？喂，咁多客過嚟啦！歡迎光臨啊！咁多人客，入邊請啊！招呼人客。歡迎光臨。埋呢邊啊！係老細，老細。歡迎光臨。我哋呢一隻酒咧，特登喺法蘭西運嚟㗎，叫巴蘭地，你試下。佢啲色澤得零舍唔同㗎，因為有葡萄釀製嘅。嗱，飲呢隻酒咧，一定要有呢一種酒杯，好似我咁樣，喺手心啷下啷下，手心暖住個杯底，啲酒香就慢慢滲出嚟㗎啦。真係好香喎，不過就近咗啲啫。呢一種係蘇格蘭嘅威士忌，
係用大麥釀製，仲有一種煙燻嘅香味。幾香喎！哇，真係好香喎！不過咧，樽酒啊，梗係唔夠你咁香啦。咁就要飲多2杯啦。誒，好啊，好啊。誒，有乜嘢可以送酒㗎？係咯，係咯。有啊有啊，嗱，呢啲咧係西洋嘅果仁，即係番鬼佬花生，好好味㗎。哇，咁啊幾盞鬼喎！不過啲鬼子佬洋酒我哋飲唔慣啊，有冇孖精啊？有，不如茅台或者係竹葉青，我幫你揸主意，好唔好？好啊，好啊，好啊！你話好梗好啦。啲嘢都做晒咯，仲做咩搞啊？你好中意做嘢嘅咩？換套女裝啊，幫手陪下飲酒，扮靚啲啊，冇人理喂都得喎，嚇！喂，係一元哥，要做嘅嘢我哋都做晒啦，我哋又唔係呢度嘅伙計，係咪應該請我哋嗒翻杯，順便你唔止想嗒翻杯嘅，你仲想？咁即係咩啊？好學啊！啱嘅，你今日咁辛苦，係咪應該飲翻杯開心酒嘅？一場兄弟點會代薄你啊？總之客人有嘅嘢，你都有。好兄弟，玩得開心啲，我會喺你工錢度扣噶啦。啊，真係好地方！誒，唔好意思，我嚟遲咗。大夫，夫你衰啦，你啲地方飲花酒，我話俾阿媽知佢喺度啊。喂，你唔好噏得就噏啊，好似三種藥咁啊！又係你哋派㗎啦，話有洋酒送啊嘛，開張大吉啊嘛！係大家自己人嚟噶嘛，使乜呢張嘢啫？阿秀啊，呢杯酒常大夫。哦，常大夫係免費，我就喺工錢度扣。常大夫點同你啫？佢一把年紀㗎啦嘛，佢只可以飲。你個衰仔，醉翁之意不在酒啊！唔該晒，夫。風韻猶存喎，拍得住宮廷嗰啲妃嬪嚇。常大夫，呢個你諗都唔好諗啊！佢係啊，阿炳，咁就啦，唔好理咁多嘢。唉，常大夫，你飲埋佢，杯茅匙。喂，你搞乜嘢啊？神神秘秘咁嚇？啊，飲杯啦。誒，飲酒啊，炳。 6連6啊！九九長對，你又輸，快啲飲。關生真係好酒量啊！我猜咗成晚都唔夠你猜，我唔玩我走。冇住冇住，財權唔好玩啫，我哋請日本妹啊！日本妹咩嚟㗎？冇玩我罰你飲酒㗎喎。得冇問題，好簡單嘅咋。嗱呢個係 Pa、Choppy 同埋 Good。哦，即係我哋嗰啲包剪揼啫。關生你真係聰明啦！日本人叫呢個叫賺鏡杯啊！好，我同你玩。嚟啊！賺鏡杯，又輸，冇得唔飲。誒，冇酒添。洪大媽，麻煩攞支新嘅白蘭地過嚟啊！好啊，老闆娘。日本妹咁簡單，我唔信我唔贏你。哦，你個。賺鏡杯，今次我輸，我飲。唔該。關生咁好酒量唔怕啦。好。喂，偏偏一個女仔搞唔搞得掂㗎？唉，偏偏啊，千杯不醉嚟㗎嘛，仲係妹後，你使同佢擔心？常大夫，你嗰晚唔係你教過嘅啦？一元哥，點解個女仔猜親贏多輸少嘅？唉，呢啲咪就係佢哋嘅本事咯，咁咪啲酒啊，點樣賣啊？但係嗰個客猜親啲輸繼續猜咁傻嘅，呢啲咪叫尋開心咯。醉翁之意咧係不在酒嘅。真係有毒啊！我明啦，金靈芝表面上係冇問題㗎，但係經過3蒸3炒、3隻3斷、3煨3煮，就會將滲咗入面嘅毒逼晒出嚟啊！唔怪得當初係冇人發現到啦。常大夫，一言我揾到啦！我揾到啦！
你嘅。多謝楊老闆，聽日你一定要早啲嚟喎，我留翻張台俾你㗎啦。好，聽日一定嚟啊！你叫撈屎啊！嗱，呢個不醉無歸。老闆呢邊啊？大夫，唔好飲啦，醉㗎啦。我冇醉啊！仲話冇醉？真係，你睇下手都凍埋啦。係，俾我。係啊，唔好。喂，嚟啊！你哋呢幾隻嘢啊？一話啲酒唔使錢就搏晒老命咁飲，啲酒唔係咁飲㗎，攞翻嚟。你識咩啊？科？我唔大嘛？唔緊要啦，今日啊，佢哋幫我哋做咗咁多嘢，今晚又咁高興，飲多2杯先至開心㗎嘛，嗬？邊個講説話？嗱，常大夫講嘅就冇錯啦。你係我唔好意思啊，真啊，成晚流流長，過嚟飲杯酒嘅時間都冇。點會咧？係開心至啱。阿婆真係估唔到啊！今日第一日開張咧，有咁多客人嚟飲酒，你越忙即係生意越好咁解啊嘛。阿偏偏啊，姻緣喺度啊嘛，姻緣喺度你咪仲開心。阿常大夫，你唔係飲醉㗎啦咩？喂，睇住。今晚咧真係好開心㗎，你知唔知啊？到而家為止嗰啲生意額咧已經有100幾個大洋啦，真係好似豬籠入水一樣啊！哇，咪做嗰個賣棺材，發達啦！李元哥，我喺度祝你生意興隆，生意興隆，財源廣進。佢成日遮住人空㗎喺度。咁都係多謝元哥佢哋幫我哋啫。係啊，全靠一元哥趕走晒嗰啲衰人啊，嗰啲闊佬先肯嚟幫襯嘅啫喎。邊係咧？大家互相幫助。咁就真係要敬阿一元哥一杯啦。係一元哥老闆一杯至真。敬一元哥老闆。我都話我唔係老闆咯，係嘛？玉琴姐啊，你係大家姐，你敬下老闆先啦。一元哥，真係好多謝你，我都要敬你一杯。咁啊，好啦嚇，就一杯㗎咋嚇，多謝各位俾面嚇。我哋要同你飲，再飲啦，你唔好嚟飲，飲多啲啦。我啲酒量好差㗎，唔得㗎，放過我啦。嗱，拎住呢啲，快啲翻屋企啦！咁多嘅？你辛苦咗成晚，呢一啲係你應得㗎。但係仲同我客氣，快啲翻去啦！夜咗嘅話，萬一有啲咩事就論盡啦。好多謝你啊，偏偏。咁我想去換衫。你同佢一出事飲又唔同人飲。我同佢飲完我會醉㗎，我夠㗎啦，又敬。喂，我都未死，留翻拜山先敬得唔得啊？嚇！敬我。你飲啊！我嚟飲。哎好，江湖是江湖了，今晚一次過還晒俾你哋。邊個想敬我嘅舉手？呢度。哇！你咁茅嘅，頭先先同你飲完又舉手。咁開心咪飲多啲啦！啊！即刻倒晒嚟啦！哇！要睇住先得㗎。飲晒佢啊！飲晒好嘢！艾斯柏，艾斯柏啊！當我丁一元講得虛名，幾個姑娘仔就上我嘴真係。又會飲到咁醉嘅？一元你點啊？班姊妹又係嘅，係咁陪你飲酒都有嘅。早講，你明知我唔飲得啊，幫我頂㗎嘛。我唔幫得你頂酒㗎，如果唔係班姊妹啊，實笑我淨係識幫你，唔認我做姊妹啫。你點啊？好事啊！你咁辛苦，我送你翻屋企先啊！飲醉酒真係好辛苦。企穩先，我手。小心，唔好飲咁多㗎，企都企唔穩啊！唔好動啊！入去先好啦，我冇事。做咩？今日好好生意啊！
醉成咁㗎？會死人啊！嚟啊，同你呢兩嘅，嚟，唔該。點啊？舒唔舒服啲啊？好舒服啊！從來都未試過咁樣俾人捏過。咁啊，辛唔辛苦啊？啲客麻煩啊？辛苦就唔辛苦，不過我都踢晒腳。係咁噶啦，你酒搬賣洋酒噶嘛，梗係踢晒腳啦。咁好生意賺唔少啦。今晚賺咗幾多啊？偏偏啊，頭先啊，塞咗啲大洋俾我啊！嚟，幫我數下睇下有幾多。喂，成5個大洋喎，加埋頭先有8個大洋咁多。偏偏話，如果生意好嘅話，晚晚都賺咗咁多。我喺出邊醫館度做，1個月先得嗰5個大洋，你1晚就賺到8個大洋，我哋就唔使啊馬死落地行，直頭馬到功成啊！不過你啊，記住攞啲錢去還債，還唔清條數咧都還住啲息啊嘛，啲息好鬼乸嚟㗎。如果我晚晚都賺到8個大洋咁多，好快就可以幫你還晒啲數，你就唔使再俾人打啦。聽日記住攞去還錢啊！得啦，知啊，嚟，我煮啲粥過嚟食啊！啊，我好攰啊，我唔吔啦，我瞓啦。喂，你咪真係攰成咁啊？鞋都唔除就咁瞓？哎呀，係咪啊？偏偏啊，你就唔啱啦！你明知我唔飲得酒噶嘛，你都唔幫我頂酒，咁就好辛苦。我冇飲咁多，點會飲咁多啊？傷身啊！好痛啊！我頭痛啊，好似有緊花園咁。飲乜嘢先？你早啊！大家飲多咗啊！唔攰啊！你快休息先，快休息先。你攰㗎啦，你快休息下啦。我只係識得照顧自己啊！你早啲唞啦。咁我快先啦。翻嚟啦！仲未瞓嘅？冚大媽咧？哦，佢眼瞓就瞓先。咁我頭先又飲咗啲酒，又見肚餓。阿福阿壽又唔肯同我食宵夜，係咪煲腩粥食下咯？
你今晚都飲咗好多酒啊！嚟食啖粥暖暖胃啊！好啊。唔夠張匹俾你。阿明啊，我靚唔靚啊？突然間問啲咁嘅問題嘅，你唔使問我啦。你睇下今晚酒館啊，啲客個個隻眼望住邊個，個個爭住同邊個飲，咪知咯。但有邊個男人會中意自己嘅女人被其他男人當金絲雀咁望㗎？哼，你又講得啱喎。啲男人啊，只會擺自己中意嘅喺身邊欣賞嘅啫。正所謂肥水不流別人田啊嘛。但偏偏有啲男人唔識欣賞呢？哼，嗰個一定係盲嘅。你諗下，今晚酒館幾好生意啊？係咪因為你嘅美貌咯？或者就係因為咁，因為我只係一個靠個樣去賺男人錢嘅女人。我唔食啦。咩心事重重咁啊？唔通我又講錯嘢？誒，嘉琪，你都咁早嘅？一元啊，終於俾我揾到啦！揾到乜嘢啊？九九正氣丹嘅毒係來自18反其中一種藥材，係金靈芝啊！係咩？係啊，佢一早嚟揾我啦，話琴日試過好多次。嗱，我都試過啦，呢隻金靈芝有毒。咁點解呢隻金靈芝會有毒嘅咧？我都百思不得其解，拗晒頭。本來呢隻金靈芝係野生㗎，又點解會有啲毒滲入到裏邊呢？誒，唔通我哋係咪三蒸三煮幾番提煉，將裏邊嗰啲毒逼晒出嚟？可能就因為上春堂要提煉九九正氣丹，所以啲毒逼晒出嚟，令到九九正氣丹都變咗有毒啊！本來18反冇毒，九九正氣丹冇毒，呢隻金靈芝表面睇嚟又冇嘢，怪唔知你阿爹都冇辦法察覺出嚟啦。咁即係話杜大夫都係無心之失啦。其實大部分嘅責任都唔落於你哋上春堂，係呢隻滲咗毒嘅金靈芝。而家終於真相大白，上春堂可以平反，阿爹可以放翻出嚟啊！嗯。我真係佩服你鍥而不捨、唔肯放棄嘅精神，終於俾你揾到金靈芝係有毒嘅。但係點解你琴晚已經知道，唔早啲話俾我聽咧？冇，尋日我見你要幫偏偏酒館開張啊嘛，咁我唔想麻煩你。再講啦，我又未肯定金靈芝係咪真係有毒喎，我自己都要試多幾次。今朝仲要揾常大夫復驗清楚，所以冇通知你。嗯，最緊要咧就係你揾到真相。正如你所講，上春堂終於可以平反。我想即刻通知啟宗啊！佢話只要揾到證據，就可以上報南京政府，盡快幫上春堂同我爹平反。都啱嘅，而家佢係副市長，佢先可以真正名正言順咁幫你。其實我而家都唔知有咩可以幫到你。你唔好咁講啦，你幫咗我好多噶啦。只要上春堂可以平反，證明18反嘅藥方係冇問題嘅，上春堂就可以重開，我哋就有能力可以煉製九九正氣丹啊！到時就可以用呢啲藥嚟幫你醫好呢個病噶啦。我都希望呢一日可以快啲到。而家嚟排隊攞救濟品嘅人越嚟越多，但係我哋嘅救濟品就嚟派晒。係啊，人數比我哋想象中人多好多倍嘅，救濟品嘅數目根本就唔足夠。唉，我以為你哋擔心到乜嘢？其實越多人嚟攞我哋個救濟品，真係證明我哋救濟工作係好成功。你哋做得好好，佛山冇貪污冇弊，所有嘅物資都可以俾到佛山所有需要嘅人，呢啲都係你哋嘅功勞嚟㗎。湯神父，你過獎啊！我哋都係想幫助佛山有需要嘅人啫。呢件事我已經彙報咗喺上海嘅主教，佢好欣賞你哋嘅魄力同主意，佢仲答應啊，會由歐洲再運多啲物資過嚟俾我哋啊！原來神父你早有安排嘅，咁我哋就唔使擔心啦。主教仲打算啊，將呢個救濟計劃推展到其他省市，佢仲希望親自去接見你，聽下你嘅意見，作為其他地方嘅借鏡。我想你哋跟我一齊去上海同主教會面。好啊，咁我安排時間，盡快同君爺一齊去上海。君爺，好唔好啊？梗係好啦。
咁就好啦。嗱，阿君若，麻煩你一陣留低。今次呢個救濟站嘅計劃咧，你係最清楚噶啦。我希望你幫我準備一份用洋文寫嘅詳細記錄，等我帶翻去俾主教參考。當然冇問題，交俾我。繼宗，嘉琪，你嚟咗啊？你好耐都冇嚟揾過我啦。你話過如果有緊要事，我可以嚟揾你。其實我有啲嘢想俾你睇㗎。入去慢慢傾。原來係咁。咁嚴格嚟講，上次99正記單出咗事，大部分嘅責任都唔在於你哋上春堂。咁上春堂係咪有機會平反啊？阿爹係咪可以放翻出嚟啊？原則上係。不過依家我最擔心嘅就係呢啲有毒嘅金靈芝，唔止係你哋上春堂用過，仲可能已經流出咗喺其他地方。如果有人服食咗，自然一樣會中毒，到時危害就更加大。咁又係啊！就算幾老行尊，都未必睇得出呢啲金靈芝係有問題㗎。你放心，我會即刻打電報將呢件事上報俾南京政府，等佢哋知道責任唔應該歸咎於你哋上春堂。嘉琪，呢件事由你哋上春堂開始，所以我想你即刻翻去查下，你哋喺邊度入咗呢隻有毒嘅金靈芝。好，為公為私，我都希望可以盡快揾到真相啊！總之你查到咩線索都好，一定要馬上通知我，越快越好。我哋一定要盡快揾到呢隻有毒金靈芝嘅源頭，阻止佢擴散出去，危害社會。終於都真相大白啦，辛苦你啦，女。唔辛苦，依家連繼宗都話我哋上春堂有機會平反。就算知道係金靈芝有毒，咁又點啊？我哋上春堂入咗有毒嘅金靈芝，連我都唔知啊！唉，你話我幾粗疏啊？爹，你唔好再怪責自己啦。其實查驗金靈芝係有咩毒，一啲都唔容易噶。我都係花咗好多時間，好辛苦先揾到噶。女啊，你唔使再安慰阿爹啦。而家最重要就係查出金靈芝有毒嘅源頭，唔係更多人會受害噶。爹啊，你記唔記得呢一批金靈芝喺邊度入貨噶？金靈芝靈神護肝，一定要喺雲南同緬甸之間嘅深山險谷之中。仲有係陰而不寒、濕而不華嘅地方，先至會採集到呢啲野生極品金靈芝，所以好少人買得起，更加好少人用。而我哋上春堂正正就係入咗呢啲野生極品金靈芝，但係用咗幾十年都冇事㗎。不過近幾年我就好少用，點知今次一用就出事。都係我太浪閒。爹啊！係啦，我哋上春堂採購藥材嘅嘢，我都交晒俾阿昌嘅。你可以問阿昌叔，不過千祈唔好責怪佢啊。如果我可以再睇緊啲，再上啲心，個結果就唔會好似依家咁。鄭大夫，大小姐，大小姐，點解你要喺度嘅9幾，真係好耐冇見啦！你哋間藥鋪真係唔錯啊！係咧，唔知二叔喺咪裏面呢？大小姐，你知啦，我哋呢啲鋪頭仔唔啱二爺喺度做嘢嘅。你唔好見怪啊，大小姐。雖然二爺只係返咗1日工，但鄭大夫佢哋都俾足1個月工錢佢走㗎。9幾仔啊，呢啲嘢唔使同大小姐講㗎。哦，大小姐，失禮晒。唔好咁講啦，二叔係咩人，我自己好清楚，我明白㗎。其實今次我嚟係有緊要事想揾昌叔㗎。唉，千想萬想。又點會想到呢隻金靈芝出差池得㗎？咪係咯，我哋都照足深爺嘅吩咐，精挑細選最上等嘅藥材，仲做齊3蒸3炒、3隻3斷、3煨3煮18個步驟。點知掛萬漏一，俾呢隻有毒嘅金靈芝混咗入去。總之深爺今次就冤枉啦！
出面啲人仲話佢醫術不精，開嘅18反醫死人，原來根本就係啲金靈芝有毒。唔關事啊，係我錯，係我唔啱啊！我係負責管理藥倉噶嘛，而家藥倉嗰啲藥材有毒，我都唔知，係我失職，係我嚟到上春堂搞成咁嘅樣。大小姐，我對你唔住，我冇面目見你同埋阿心爺。昌叔啊，你唔好咁啦，我今次嚟唔係要怪你啊，我只係想揾出件事嘅真相，幫上春堂同阿爹攞翻個公道啊！上春堂開張以嚟，啲藥材從未試過出事嘅。呢批金靈芝係喺邊度嚟嘅咧？啊，阿昌啊，你快啲記清楚啦！啊，我記得啦。你記得？係啊，我哋上春堂一向以來都同啲大行買藥材嘅，因為深爺佢呢個人好嚴謹㗎，佢而且對嗰啲藥材嘅要求又好高，啲來歷不明嘅藥材佢絕對唔會要嘅。佢要嗰啲一定係有單有據嘅。係啊，深爺佢睇得好緊，唔會俾我哋亂入貨噶。咁呢一批金靈芝喺邊間大行買翻嚟㗎？正正就唔係喺大行買翻嚟嘅，所以我先至記得啊！呢件事一直以嚟都令我耿耿於懷。我好記得我哋煉製99正氣丹嗰年，我哋藥倉嗰啲金靈芝差唔多都用晒。點知阿二爺話佢有門路可以託人買到啲平貨。係二叔？二爺？係啊，佢仲鬧我淨係識得聽阿心爺嗰支笛，完全都唔俾面佢喎。大小姐，你都知啊，話晒佢都係上春堂嘅二爺，我哋啲做下人嘅點敢同佢嘈啊？咁佢咪夾硬要我買咗佢嗰批貨咯。佢仲講只此一次，下不為例，叫我唔好揚出去喎。佢做嘢點解咁冇分寸㗎？完全唔知輕重嘅。我話佢想從中州游水就真。係啊，大小姐啊，呢一批金靈芝，我係好認真檢查過嘅，外表睇冇乜大問題，而且個質素都唔係太差，咁所以我咪要咗佢咯。點知原來佢係有毒嘅，我真係太過掉以輕心。昌叔啊，你唔好再怪責自己啦。嗰啲毒係收藏咗喺金靈芝入面，要經過反覆嘅煉製先可以滲透出嚟嘅。單憑表面，唔單止你，任何人都睇唔出㗎。點講我都係有錯嘅。總之而家最重要就係揾出金靈芝嘅來源。你為批貨係二叔入㗎嘛？咁你記唔記得佢喺邊度買翻嚟㗎？我有問過佢啊，但係佢都唔肯講，佢仲鬧我唔好管佢咁多嘢喎。表姨媽，我訂咗火車飛，3日之後就會同二表哥上去。哦，你哋好似話去見上海嘅主教啊嘛？啊，咁真係好有意思啊！一嚟咧又可以幫助啲窮人，二嚟你咪當同阿二表哥去散下心、行開下咯。我哋今次去主要都係傾救濟站嘅事啊！原來主教咧佢好欣賞二表哥㗎，佢仲話可以揾多啲救濟品嚟，咁到時候就可以幫助到更加多嘅人啦。阿霞，同我攞開佢。係夫人。夫人，計我話，如果冇你嘅幫手，我哋計中啊邊有咁本事做到咁多成績出嚟啫？嗱，今次呢一於當獎勵下自己。在公又好，在私又好啦，中意去玩幾耐就幾耐，唔使趕住翻嚟㗎。老爺，李少爺，你都仲未答我啊？今日無端端做咩發電報上南京啊？兩仔爺講嘅，使乜咁勞氣啫？繼續坐低，老爺坐低先嚇。唉，如果唔係縣秘書同我講啊，我根本就咩都唔知。聯絡南京政府係非同小可㗎，你係咪又想亂咁嚟搞出個大頭佛啊？係羅繼忠，咁你就答阿爹啦，到底發生咩事啫？今日佳琪嚟揾過我。哦，佢咁大膽去揾你？呢個不祥人仲嚟揾你做乜得㗎？佳琪查到99正氣丹之所以有毒，原來唔係因為杜世伯嘅處方出錯，亦都唔係煉製嘅過程出咗問題，而係裡面有一隻叫金靈芝嘅藥材。
唔知咩原因滲透咗毒性。唔好理咩原因啊！總之製煉99正氣丹就係杜琛監督嘅，佢用咗啲有毒嘅藥材嚟製藥，佢係責無旁貸嘅。阿爹，呢隻金靈芝本身係冇毒，而且佢所沾到嘅毒性亦都好隱蔽，表面上就算連老行尊都分唔到，再加上當時嘅情況危急，所以唔可以話全部嘅責任都係晒上春堂㗎。你點講都好啦，總之我覺得杜琛係罪有應得嘅。我就係知道你對呢件事根本就有成見，所以我根本都冇諗過要同你講。嚇，你繼宗啊，成件事都經已定咗案㗎啦，多一事不如少一事啦，你仲理嚟做咩啫？唔係㗎，媽，仲未完嘅。既然啲毒唔係嚟自上春堂，咁將杜世伯收監，仲查封埋上春堂，呢個懲處未免太重。仲有啲金靈芝點解有毒？由咩渠道流入佛山？依家仲有幾多人用緊呢隻金靈芝？到而家都仲未知。呢件事可大可小，牽連廣泛。一日未查到呢隻有毒靈芝嘅源頭，一日都阻止唔到佢毒害其他人。我身為副市長，點可以當唔知？點可以唔去處理呢？你講來講去，無非都係想同杜家翻案。你覺得杜家嘅人講嘢仲信得過咩？點解信唔過？佳琪佢冇憑冇據，唔會走嚟同我講嘅。哦，個女人真係同你講你就信㗎啦？你有冇查清楚㗎？點解你梗係對佳琪有偏見嘅啫？我相信佢絕對唔會講大話。點解你相信佢唔會講大話？哎呀，算啦算啦，老爺啊，既然阿繼宗將件事上報咗俾南京，咁我哋就不如等南京政府去處理啦。好啦，唔好講咁多啦，開飯啦，老爺嚇，食飯先啦，食飯先啊，係啦。啊，係啦，阿君若咧經已訂咗火車飛咯，嗬！你3日後就要上上海噶啦。你成日都做嘢咁辛苦，今次上到去咧，你就乘機唞下，你四周圍玩下，同阿君若玩翻1-2日先落嚟啦嚇。 3日後點解要咁急嘅？因為湯神父話主教好快就飛翻羅馬，佢淨係得嗰段時間會喺上海。今次湯神父係好難先幫我哋約到時間見主教嘅。但係我仲等緊南京政府嗰邊嘅消息，我又叫咗佳琪去查有毒金靈芝嘅源頭喎。哎呀，追查藥源嘅嘢，你話查就查得出㗎啦咩？你都係跌埋心水，陪阿君若去上海啦。佛山仲有呢個市長喺度，南京嗰方面我識得點樣去處理嘅咧。係咯，咁咪好咯，咁咪解決咗咯，唔好諗咁多啦，食飯先啦嚇。君若食飯啦，老爺食飯先啦。好，食飯。君若，去上海一件事，我諗住遲啲先至可以再安排。點解啊？嗰件事你唔可以揾其他人負責嘅咩？今次查到99正氣丹原來係混入咗假嘅藥材，成件事非同小可，我點可以交俾其他人負責咧？又係杜家，又係杜佳琪。每次關於佢哋嘅事，你都總要幫，總要理。你唔覺得你咁樣係有問題嘅咩？我唔覺得我有問題喎。依家杜世伯坐緊監，佢可能係俾人冤枉㗎，我點都要俾翻個公道佢。我唔理乜嘢公道，我淨係知道繼祖大表哥係俾佢哋害死，你唔記得咗啦？夠啦！阿爹阿媽唔明白我唔緊要，但係點解連你都咁感情用事，咁蠻不講理啊？成件事我唔係淨係為咗杜家，為咗佳琪，你究竟知唔知道件事嘅嚴重性啊？人命嚟㗎，啲污染咗嘅藥流咗出嚟會食死人㗎，我點可以唔去查？我點可以唔理啊？火車飛已經買咗，主教就得嗰2日有時間見我哋，我希望你會嚟。我今日見過昌叔啊。唉，我咪講過咯，佢哋嗰啲醫術得半桶水嘅啫嘛，我唔指點佢哋又，我指點佢哋咧，佢哋又唔高興，家唔係我唔做啊，係佢哋炒我咋。咁咪係咯，得雞碎咁多人工啊，就學人哋做老闆。當日啊，如果唔係我哋上春堂睇得起佢哋幾個啊，到而家佢哋幾個都冇地方踎啊。我一心諗住為下杜家捱下，吞聲忍氣都冇所謂，點知佢哋心胸咁狹窄，咁都容我唔落。算啦仔，人善被人欺，唔好做啦嚇，唔好做。我揾佢哋唔係為咗呢一件事，我亦都冇諗過你會喺佢哋嗰度做一場。我只係有啲嘢想問你。
昌叔話我知，呢一批金靈芝喺半年前入貨㗎，即係話做九九正氣丹入邊嘅呢一隻藥材，都係經理手入貨啦。係我入㗎，有咩問題？呢一批金靈芝係有毒㗎。咩啊？就係因為有毒，繼祖先至會俾九九正氣丹嘅毒毒死。阿爹先至因為咁先要坐監啊！點解都要入呢一批金靈芝啊？你咁樣講咩意思啊？昌叔不嬲都係經大行入貨嘅，好地地點解要轉啊？你以為我會入啲有毒嘅貨嚟害我哋上春堂？我都係道家嘅人嚟㗎，我會咁蠢害自己害到而家咁折墮？哎呀仔啊，你做咩有理埋入貨嘅嘢啫？咁我都係為咗上春堂啫嘛！你知你阿爹我大哥㗎啦，大醫師嚟㗎，嗰啲藥材又唔貴唔用，又從來唔睇數，其他人係掛住做嘢咩都唔理，得我一個人睇住盤數咋？喂，你估咁大間藥房咁易維持啊？咁我喺第二度見到啲又平又靚嘅貨，咁我咪入咯。唉，哇！你哋懷疑我收咗好處啊？啊！天地良心啊！如果我有收過嘅，我俾你劈死。佳琪啊，我都相信你二叔咧講得啱嘅，佢都係姓杜噶嘛。如果上春堂有咩事嘅時候，佢都唔係好過啦。總之就冤枉啦。仲有啊，呢一批貨嗰陣時俾個阿昌叔睇啊，佢冇問題我先入噶嘛。我明啊，呢一批藥材表面睇唔出有毒㗎，但既然而家驗唔到係真係有毒嘅，而家最緊要就係查出呢一批藥材嘅源頭啊！呢一批藥材你買翻嚟㗎，我只係想知道你究竟喺邊度入貨啊！你唔係賴晒喺我身上就得啦。呢一批藥材咧就應該係水貨嚟嘅。水貨？咪就係嗰個羅波咯，佢幫我搭路㗎嘛。二叔，係咪上次嗰個羅波啊？我都話咗佢份人唔多正經㗎啦，原來因為佢出事。你咪嘈嘈閉啦，加馬後炮有鬼用咩？總之呢一批貨有毒，我死都唔入添啊！我仲俾晒錢佢添㗎。我哋一定要盡快揾到有毒嘅源頭㗎，咁先可以幫上春堂平反。咁而家羅波喺邊啊？我真係唔知喎。佳琪啊，羅波就係上次啦，我哋買晒上春堂啲藥材，點知原來仲夾埋班警察嚟拉人嗰個喎。就係佢。咪係咯，佢呢一挺人賣水貨㗎嘛，天南地北，我點知佢匿喺邊啊？你真係冇辦法揾到佢咩？喂，佢做咗咁多衰嘢，你估仲會匿喺佛山咩？一定走咗佬啦。咁佢總有落腳嘅地方㗎嘛？佢呢一挺人好蠱惑㗎，連阿丁一元呢一挺老江湖都俾佢過一棟，臨時臨急咪成批貨燒晒咯。其實你想揾佢咧都唔係咁易嘅，或者遲啲啦，可能佢會出翻嚟嘅。